Hello， 大家好，我係 Samantha， 咁祝大家身體健康，新年快樂先。咁唔知點解咧，適逢呢個秋冬咧，我每一次都係咁啱呢個 period 買嘢，咁所以咧就啱啱好大家講喺呢個新年同埋情人節之前咧，如果大家想揾一啲合適嘅衫褲鞋啦、袋啦都有嘅。咁當中咧都有唔少咧，都係我今季買到而覺得好中意嘅嘢啦。咁包括咗 GU 啦、IG Shop 啦，同埋唔同嘅袋啦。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就記得睇埋落去啦。同埋咧，如果未訂閱嘅朋友仔就記得快啲訂閱啦。咁我出新片嘅時候咧就會收到通知㗎啦。咁就可以睇埋落去啦。咁第一間咧，如果你之前有睇過我嘅片，應該都唔陌生㗎啦。咁就係呢間 CoverCos 啦。咁呢間 CoverCos 咧，其實咧就係一啲日韓風嘅衫啦。咁我本身都中意呢啲 style 多啲。咁今次咧都一如以往咁吸引啦。咁我今次就喺度買咗6樣嘢啦。咁第一件介紹嘅一個 top 咧，咁就係呢件我好中意嘅一個淺花灰色咧，再襯一個少少咧白色邊嘅。咁你見到咧，佢成個質地咧係好透薄嘅。咁但係有一種好似着咗2件衫，但其實佢係一個假兩件，同埋咧佢係有微性感嘅，但係又唔會話太 over 啦。咁另一個 details 咧就係佢側邊咧其實係有少少嘅束腰嘅 details， 就望落去咧唔會好肥啦，因為咧佢就幫你咧成個 shape 咧就係束起咗個肚仔嘅位啦，同埋值得一讚咧，佢呢個假兩件嘅位就唔係淨係嗰個頂先有咯，呢個位咧一樣咧會有一個假兩件嘅位啦。咁我覺得呢個 details 咧都係做得好靚，好有氣質嘅呢件衫。所以嚟緊情人節啦、新年啦，如果你係想少少性感又唔想好誇張咧，我覺得呢件咧係好適合嘅。咁我襯佢嘅話咧，襯牛仔褲啦，或者襯一個同一間 shop 賣嘅一個長裙咧，都係好適合。好，咁去到第二件咧，其實同啱啱嗰個咧有少少似嘅，咁佢都係一個小性感嘅感覺啦。我覺得佢比較特別啲咧，就係嗰個 lace 啦。咁呢一件咧，你見到個 lace 咧就係比較上都係好透薄嘅。咁入邊我都會着翻件吊帶背心。咁但係呢個 lace 咧，我又係一見到咧就即刻覺得要買啦，因為咧佢俾我有一種感覺係好高貴啦、好靚、好斯文嘅。咁都係一樣好適合約會啦。咁同啱嗰件有啲似，但係都係做咗個好仔細嘅束腰嘅位啊。咁所以你見到呢啲位咧，咁就會幫你咧收起啲肚腩啦，成個 shape 咧望落咧就會靚啲啦。第三件咧必須要介紹嘅咧就係呢一個我一見到咧，即使佢冇現貨要等咧，我都照等嘅呢一個超靚嘅濟州藍嘅一個毛衣啊。因為咧我係俾佢呢隻色吸引咗，佢係超顯白啦，好氣色啦。你再仔細望咧，佢唔係一個淨色啦。咁你見到咧係混咗啲白色嘅冷咧，其實佢就唔係一個最普通嘅淨色嘅藍咯。咁所以咧佢係一個濟州藍，再 mix 一啲白色嘅一啲毛毛咧，得咧呢一個咧你就咁襯牛仔褲咧已經係超級好睇啦。咁仲可以襯埋咧我陣間會介紹嘅嗰2個袋咧，襯出嚟都係超級好睇。咁講完一啲衫咧，就想講下下身嘅嘢啦。咁我就買咗2樣，就係呢一個少少西褲質地嘅開叉 high quality 嘅一個長裙。佢最特別嘅位咧，你咁樣望好似好普通咁，但係最特別咧就係呢一度咧係會有個開叉嘅位嘅。咁你行嘅時候咧就不經意帶有一種咧小性感，但係又唔係話好短嘅裙。呢條裙咧襯啱啱嗰個呢衫咧都係超級靚。你就見到咧我呢個嘅深灰色啦，再襯翻上面係一個 lace 嘅時候咧，成套着出去再連埋黑色嘅長褲，就係另一套拍拖好着、好襯嘅衫啦。咁最後一個下身咧就係我依家都着咗上身啦。咁咧佢個名咧就叫做一個靚 cutting 嘅牛仔褲啦。咁我覺得真係 cutting 幾靚嘅，係一個深藍色咁樣嘅牛仔褲。咁都可以見到啦，佢係有種闊腳褲嘅一個 style 啦。咁我另一個襯嘅咧就係喺 Cotton On 買咗另一個黃色嘅一個外套啦。其實咧我超級中意呢一種黃色再襯呢個深藍色，我覺得係 perfect match 嚟嘅。一隻色撞埋一齊，呢個對比色已經超靚。咁如果你都揾緊呢一種闊地好似 casual 啲嘅牛仔褲咧，咁都係考慮下呢一條嘅。最後咧一定要介紹嘅咧就係呢一間鋪頭，我覺得第一樣我俾佢吸引咗嘅嘢，咁就係呢一件嘅皮褸啦。咁呢一隻色咧係佢嘅新色嚟嘅，就係叫做奶灰色啦。唔少人咧見到呢件褸咧都同我講好好睇啦，問我喺邊度買啦，因為我真係覺得咧好靚，隻色咧超級唔容易撞。首先第一個 details 咧就係個領咧係可以拆出嚟嘅，淨拆出嚟着嘅話咧就可能會比較上再 casual 啲，冧埋個毛毛咧其實就會溫柔啲啦。咁所以咧呢個價錢係可以有2個 style 咁樣着啦。咁另外咧都有少少 details 咧，就係佢後邊咧其實係做咗個小束腰嘅位嘅，你見到。即係你唔會話好似皮褸咧，通常都會係闊撇啲噶嘛。咁但係佢咧就真係做翻個後邊收身啦、束腰嘅效果咧。咁就算好似我呢啲咧唔係好高嘅人着咧，都唔會話望落好似偷咗阿媽件衫咁感覺就冇嘅。咁另外咧呢件褸咧都一樣有衫袋啦，都係好方便嘅一件褸啦。咁同埋咧佢就係用呢個拉鏈嘅一個位啦。咁我咧襯佢咧其實好多嘢都可以襯到，襯黑色啦、襯牛仔褲啦、襯裙啦，基本上冇咩嘢襯唔到。跟住嚟到第2間 IG shop 咧就係呢一間13 store 啦。咁佢係賣好多一啲 brand 啊、韓國或者一啲運動牌子嘅嘢咧，我覺得個價錢都算相對平啦，同埋佢都會有唔同嘅韓國連線或者限時優惠。第一樣咧就我身上
上着緊嘅呢件灰色嘅一個拉鏈嘅外套啦。咁其實咧我一見到咧就係俾呢件衫吸引咗，先喺間 shop 買其他嘢嘅。咁佢 total 咧就係咁樣咧，有個拉鏈嘅位置啦，然後咧就有個名嘅位咧就係呢一度啦。個長度咧就大約去到嘅位啦。有一個位我幾中意，就係佢嗰個袖好長啊！我成日都覺得係咁樣嘅袖咧就有啲安全感咧，就有足夠嘅長度啦。呢度都有個小 detail 咧，咁就印翻佢本身呢一個牌子嘅嗰個印喺度。咁另外咧同一個牌子咧，我就買咗呢一件深藍色嘅一件衫啦。咁佢一個咧露鎖骨嘅白色邊，然後深藍色有個好簡單嘅 logo 咧喺中間呢個位。同款咧佢都有另外4隻色揀。咁呢件係超級抵嘅，呢件係139蚊。咁佢質地咧係嗰種好滑啊、好舒服嘅感覺嘅質地嚟嘅，咁就會薄少少咯。咁第三樣我買咗嘅嘢咧就係呢一個 Lee 嘅牌子嘅一件米白色嘅長袖冷衫啦。咁我一見到嘅時候咧就係覺得咧入邊襯一個恤衫嘅領去着咧就係好好睇，同埋呢件係男女同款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情人節咧係想同另一半情侶裝咧係幾好睇嘅。咁佢大約咧就係咁樣啦，一個少少 oversize 咁樣咯。呢隻米白色咧超級易襯同埋超級百搭。最後一樣咧喺呢間 shop 買嘅嘢係真係超級抵啊！係一對半價嘅 Adidas 嘅鞋。我之前都有介紹過另一對着開嘅 Adidas 嘅鞋。咁我另外都好想買一對霧藍色嘅款啦。其實呢隻霧藍色我覺得都唔算好難襯啦，同埋咧佢都係好 classic 咧，印有呢個嘅白色喺呢一度啦。側邊望就會見到佢嗰個紋。咁成對咧就係咁樣㗎啦。咁我覺得咧都係好好襯嘅。佢都係男女同款啦，兩邊都有個 logo 嘅。咁可能你會好奇做咩我會揸住個鞋底啦？其實係因為我買完到而家都未着過，所以佢個舒適程度咧我就唔答到啦。我感覺上應該都 OK， 我都有好1-2對咧呢一種款嘅 Adidas 鞋咧。咁佢都係呢一種嘅生膠底啦。咁但係咧要求就唔可以咁高啦，因為我買翻嚟嘅時候佢聲稱係半價，咁所以係299啊，300蚊就唔使一個 Outlet 嘅價錢買到一對靚色嘅 Adidas 嘅鞋。嚟到第3間 IG shop 都係一如以往好熟悉嘅 Circle 啦。咁我喺呢一間咧應該大話話都幫襯咗6-7年左右啦。咁我自己咧最中意嘅一條牛仔褲咧就係呢一條咧微喇叭嘅褲，亦都係一個嘅洗水色，就有少少 detail。另外咧個褲腳比較上咧喇叭少少嘅款嚟嘅。另外咧我都覺得佢係有少少嗰種提臀嘅作用啊，即係會着到你個人好 slim。呢度就會有翻佢哋自家製品牌嘅一個 logo 啦。咁如果你冇咁中意呢一種嘅喇叭褲都唔緊要，我另外仲買咗另一條牛仔褲咧，就係一個直筒嘅牛仔褲。咁呢條牛仔褲咧同啱啱嗰隻色咧就係完全唔同嘅，佢就係一個淺牛咧，因為啱啱先洗完未整翻啦。咁佢呢一條咧都係淺藍色啦，咁着落咧其實我覺得都一樣好好睇。咁呢一隻色嘅褲咧係我幾乎咧瘋狂地都會翻着㗎。咁呢度都一樣咧有做翻佢嗰個 logo 啦。我自己係一個好中意着牛仔褲嘅人，但係咧同時間我都好覺得牛仔褲要係舒服嘅，所以要遇到一條又靚又舒服，然後又襯衫容易嘅牛仔褲咧，我覺得係唔容易嘅呢件事。咁最後咧好想介紹埋2條褲，呢個系列咧就叫做好想擁抱自己系列。佢個名咧我覺得唔係浪得虛名咯。咁我就買咗2隻色嘅，即係佢呢種感覺咧係我唔知隔住 feel 唔 feel 到啊，即係佢係超級舒服啊2條都。咁另外咧佢就係成個垂墜感係好舒服嗰種好滑嘅質地啊，即係你着完之後咧唔會覺得係有嘢束住自己隻腳。佢有種微西褲嘅 details 啦，呢度會有2粒嘅紐啦，咁就會 formal 少少嘅感覺。咁我私心咧係中意米白色多啲嘅，都米白色都唔會話太透。我覺得呢2條褲咧我係極推嘅。呢度咧仲有2個褲袋啦。最後一樣嘢咧就係一個有光澤感撞青色嘅一件衫啦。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咧佢嗰隻光澤感同埋嗰個感覺咧，又係嗰種超舒服啦，跟住咧又好有氣質嘅感覺。我通常襯佢可能會着白色嘅一啲緊身褲，佢呢種藍色咧又係好唔普通啊。咁如果你都揾緊一件恤衫，但係又唔係好普通嗰種白色淺藍色嘅話咧，呢隻色我覺得係幾特別嘅。最後有關於一啲服飾嘅呢一間咧就係 GU 啦。咁呢一件咧係我覺得係今次買得超級抵嘅一件嘢。首先咧呢件係超級舒服啦，同時間佢應該冇記錯佢有3隻色啦。我揀咗好耐，強烈推介大家咧，如果都想試下着呢啲毛毛褸啊，我覺得係好靚。因為呢啲襯裙咧，其實我覺得係超有氣質，嗰隻毛毛嘅質地咧係勁舒服啊。咁唯一咧就係佢比較上咧短身嘅，咁就要留意下你本身中唔中意一啲短身嘅褸啦。我建議咧自己就會買大
大一個碼就好啲，因為我就買咗 M 碼咧，其實都係啱啱好。佢去到後邊呢個位咧，就會比較想束住個身少少咁樣嘅設計啦。咁嚟緊咧要介紹嘅嘢就係袋啦，呢兩個袋係我覺得超級實用。今次咧就唔係介紹小 CK 啦，今次係介紹呢個韓國牌子 Stand Oil。咁佢最近咧都喺銅鑼灣開咗佢嘅門市。呢兩個咧就係我喺佢大約半年前喺尖沙咀 Pop Up Store 嗰度買嘅。呢兩個我係揀咗好耐啦，去到佢個 Pop Up Store 係有好多款啦。咁呢兩個係我真係覺得精挑細選之下咧就揀咗。咁首先咧第一個咧就係我依家翻工嘅日常袋啦。咁就係呢一個咧 Stand Oil 個少少種仔咁嘅款嘅，佢係裝到超級多嘢啦。同埋側邊咧呢個位都可以掛一啲即係自己中意嘅吊飾啊，有好多唔同嘅格數。呢一度咧都有幾個咁樣嘅格。係啦，應該會見到啦。同埋咧，側邊呢個位都有個特別之處咧，就係你可以因應住你想要佢嗰個長度咧，去校佢嗰個綁緊啲啊、束上啲定還是點。呢度就會有 Stand Oil 嘅 logo 嘅。我自己覺得佢孭出嚟嗰個型係好靚啦，同埋咧抵讚嘅位係佢呢兩個袋都好輕身啊，即係我係嗰啲塞勁多嘢落自己個袋嗰啲人嚟嘅。例如啦，有包薯片啦，啱啱買電子書啦、眼鏡啦，我咧自己就有部 iPad 啦，成部 iPad 喎。咁我啱啱咁樣成個懟咗落去咧，擺埋包薯片啦，仲有唔知點解有包薯片啦，佢咧都一樣可以啊，所以呢個就係我大愛佢嘅原因啦。我覺得個大細咧係差唔多，我都好中意佢望落令身咧。咁我平時咧大約咧就會經常咧日日都係孭佢翻工。除咗呢個黑色袋之外咧，另一個咧我都好中意，同埋都揀咗好耐嘅咧，就係呢一個款嘅啡色嘅袋。咁我諗呢個款應該都係 Stand Oil 嘅signature，都唔陌生啦，都有個 logo 見到啦。咁呢個咧都好方便嘅。呢個袋咧就有兩個格咁樣。咁我自己咧就會擺唇膏嘅平時。咁但係唯一咧就係呢個袋嘅容量一定冇啱啱嗰個咁大。呢個通常出街用。另外呢度有個拉鏈暗格位，同埋呢度咧都有兩個嘅小嘅暗格。咁呢個容量咧就係我諗裝到一支細水樽嘅水，然後可能眼鏡盒、銀包，再加少少唇膏擺前面咧就差唔多啦。裝埋電話都 OK 嘅。呢個題外話係咪好可愛咧？呢個黃色嘅係喺大阪度買，就可以手拎啦，或者係咁樣孭上膊咧，都係啱啱好嘅。就算依家我冇乜擺嘢啦，咁但係佢個型咧都會喺度咯，即係唔會話因為冇擺嘢就好扁，揾嘢都好方便，就係咁樣直接就可以插到啦。Stand Oil 嘅袋咧係超級推介，咁當然你都因應住自己功能性啦，你中意嘅顏色或者你平時打扮你可以揀。最後尾二咧都係配件嘅嘢啦，咁就係我通常都會介紹嘅帽啦。咁今次咧一次過喺兩間唔同嘅韓國牌子。咁首先講呢頂先啦，咁呢個牌子咧應該大家都唔會陌生，如果中意大帽嘅朋友仔咧，應該都係街咧成日見到。咁我好中意佢個帽型啦，戴得好靚啦，同埋後邊咧都有個小 details 嘅。咁呢個紅色咧係襯到好多唔同嘅穿搭咧，一樣好靚。我之前去旅行啊嗰啲都係戴佢咧就好方便啦。另一個咧都係好興㗎，咁就係呢個牌子啦。應該咧有追開一啲韓國潮牌都唔陌生㗎啦。我係俾佢呢隻洗水嘅一個牛仔布料同埋呢一隻色吸引咗啦。咁佢戴出嚟個帽型咧都係好靚啦，同埋我覺得呢隻色係夠特別嘅，係襯好多嘢或者係配搭好多嘢都 OK 嘅。咁去到最後都好想分享咧，除咗帽之外咧，我都好中意買飾物啦。咁首先咧，因為我喺上年咧就釘多咗個耳窿啦，咁有多個理由去買耳環啦。咁其中一對我好中意咧，就係呢一對咧係 D2 Place 買嘅耳環。呢一對耳環咧係我第一眼就覺得我要擁有佢嘅耳環，因為我自己咧之前係好中意接星星嘅。咁佢有一種咧好似接出嚟嘅星星嗰種感覺啦，同埋佢呢一隻藍色咧又唔係話好 sharp 嗰種，佢係一種咧平凡之中帶點特別同不平凡，即係你唔想好誇張好浮誇，佢係一粒咧已經好似好完美咁樣啦。咁另外咧兩對嘅耳環咧都係好耐之前介紹過本地嘅品牌香港製作嘅，咁就係呢一間嘅 IG shop 啦。咁呢個又係我買咗好多年㗎啦。咁今次咧買咗兩對嘅，咁第一對咧就係因為我好中意睇呢個嘅日落啦。如果識我或者有 follow 過我個 page 咧，都見到我係瘋狂介紹日落㗎啦。係啦，佢就前後咧都印咗好靚嘅日落圖案啦，一個係呢個嘅正方形，一個係圓形嘅圖案啦，咁都係好靚好有特色嘅。呢一個嘅位咧係唔同色嘅，呢個係橙橙地，呢個係藍藍地嘅，咁所以咧兩個嘅 details 咧都做得好靚啊。同一間咧我就買咗另一個款啦，咁呢個都好靚，因為呢個有齊我好中意嘅元素啊，分別係貓同埋星啦。貓好似喺樖樹上面摘星咁樣啦，咁嗰個主色咧
都係呢一個嘅橙色同埋藍色主調嘅，咁同啱啱嗰個有少少似，但係唯一唔同咧，佢就係調轉咧係冇嘢睇嘅。咁最後一樣咧就係喺呢個嘅 GU 買啦，咁呢個咧都係寫住日本嘅 yen 啊，因為我都喺日本買，但我相信香港都有呢啲套裝。呢個計出嚟咧係30幾40蚊咁樣咯，咁佢就係一對心心，然後咧一個咁樣靚靚嘅蝴蝶結耳環咯，咁可以喺香港嘅 GU 揾下嘅。最後想介紹埋另一個配件嘅分享咧，就係呢個 Casetify 今日最新拎到嘅一個蠟筆小新嘅一個 phone case 啊，我本身係用緊呢一個款啦，我係可以用到咧個邊呢個位咧係爛咗出嚟啊！見到有呢個蠟筆小新嘅系列啦，咁我又好中意蠟筆小新，冇理由唔買啦。如果大家都係中意蠟筆小新嘅朋友仔咧，都可以去睇下。咁我就都係揀咗呢個鏡面，對女仔嚟講係一個偉大發明。咁連個包裝咧都好靚，因為我好中意呢個睡衣紋，咁所以一見到咧就決定我要買啦。咁今日咧就一口氣分享咗我喺 GU 啦、IG Shop 買過嘅嘢，同埋好中意嘅袋啦、衫啦，或者好中意嘅褸嘅一啲分享啦。咁如果中意嘅話，記得俾個 like 啦，同埋記得可以訂閱埋啦。咁如果想知道咧我最新嘅資訊咧，可以 follow 我個 page 或者我自己個人嘅 IG， 咁因為嗰度會更新咧係會快少少嘅。咁我哋就喺下條片同埋喺 IG 嗰度再見啦。預祝大家咧呢個身體健康，同埋最緊要事事順利、心想事成，新一年馬年咧係會更加好嘅。咁我哋咧就喺下條片再見啦，拜拜。